開經偈，無上甚深舊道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彌陀真實義。南無阿彌陀佛。師父，各位大德，各位蓮友，南無阿彌陀佛。我係淨土居士啊。今日咧，我哋講第25課嘅。上次咧就係講咗咧，觀經啊，佢有即係好多唔同人嘅注釋嘅。喺善導大師之前咧，亦都有好多嘅高僧大德咧注釋過。但係咧，佢哋犯咗有即係善導大師啦指出咧，佢哋咧有四大點咧係解錯嘅。所以咧佢就特登咧將呢個觀經咧，善導大師就將佢重新咧依呢個淨土三經嚟解說多一次嘅。就純粹咧係依淨土法門嚟解。佢提出7個重點嘅。上次我哋講咗6個嘅。7個重點咧，第一同埋第二咧，佢主要咧就話俾我哋聽咧，呢部觀經係同凡夫講，因為其他嗰啲祖師咧都話呢啲係同聖人講嘅。聖人先至可以去極樂世界，凡夫唔可以咁。善導大師就唔係嘅，唔係嘅。好清楚咧指出咧，觀經係為凡夫而講，唔係為聖人講。第二咧就係話咧，想話俾大家聽嘅咧就係話，佢講嘅九品往生咧係講緊咧極樂世界咧係報土，阿彌陀佛係報佛。佢哋唔係話淨係去到極樂世界修行嘅，而係去到極樂世界，因為佢係報土咧，所以你一生出嚟咧，個個都係佛嚟嘅咁。咁但係其他嗰啲祖師咧，即係依聖道門嘅思想去解咧，就係話咧極樂世界係化土，阿彌陀佛係化佛。咁佢善導大師咧又係引經據典咧依足淨土三經咧解釋俾我哋聽乜嘢叫做報身，咩叫報身佛，乜嘢叫做報土。咁呢樣嘢咧可能我哋就唔係好知嘅。咁最後尾咧佢嘅結論咧就係凡夫互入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淨土宗嘅特色之一。正話我哋讀呢個淨土宗特色嘅時間咧講本源清明，凡夫入報就係咁啦。凡夫入報咧係從嗰個果嗰方面嚟講嘅。咁個因係乜嘢嘢咧？個因咧就係念佛，念佛。點解念佛可以令到大家凡夫都可以往生去報土成佛咧？大家都知道咧，淨土宗咧係要講三資糧嘅，信願行三資糧。而善導大師咧就寫得非常清楚咧，呢句南無阿彌陀佛嘅佛號咧，本身就已經係具足信願行三資糧。換其言之咧，求生淨土嘅人咧，唔需要喺念佛之外去揾什麼叫做信，什麼叫做願，什麼叫做行。根本咧乃至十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覺。名號本身咧，你念佛本身咧已經具足信願行三資糧。今日咧就講埋第7個重點啦。呢個重點咧係關鍵嚟嘅，因為以上講咁多嘅觀點咁多嘅講法咧，其實都係嚟自同一個因，同一個本。所謂因咧，呢個唔係普通嘅因係增上聖因嚟嘅，即係好強大嘅因嚟嘅，唔係好似我哋普通咁樣
造業造罪咁啊，業因嗰啲因係一個增上嘅聖因，即係佢好強大嘅呢個因。因為阿彌陀佛發嗰啲願係好重嘅，非同凡響啊！亦都嚟自同一個本，呢個本咧，即係好似曇鸞大師講係阿求其本，你揾嚟揾去咧，嗰個係最根本嘅，就係咩咧？阿彌陀佛嘅願力。講真啦，我以前都聽過好多話啊，阿彌陀佛嘅願力，願就係願力就係力噶啦，點解又願力咧？我都發願噶，啊，我個力又點咧咁？大家都可以發願，哎呀，我要考試考第一啊，我要入大學啊，我要揾到份好工啊，咁樣。我哋都有好多夢想啊，咁啊，即係當然啊，呢啲咧都係個人嘅問題啦。但係阿彌陀佛發嗰個願咧，真係不得了，非同凡響啊！咁啊，大家咧陣間咧，我哋今日啊，主要重點咧就係想大家多啲了解一下咧阿彌陀佛嘅願力啊，就係因為阿彌陀佛嘅願力為根本咧啊，我哋先至能夠進入佢嗰個嘅極樂世界。冇咗呢樣嘢咧，你講乜都冇用。你冇咗呢樣嘢咧，冇淨土三經，冇咗呢樣嘢咧，我哋都冇法子去念佛。冇咗呢樣嘢咧，我哋都冇法子去往生，乜都冇啊！但係有呢個願咧啊，我哋有淨土三經可以睇。阿彌陀佛、釋迦牟尼佛可以落到嚟話到俾我哋聽，乃至到咧勸我哋念佛，勸我哋願生淨土。一切一切咧，都係嚟自阿彌陀佛嗰個願力嘅。咁呢樣嘢咧，大家真係不可不知。其實我都成日講啊，我哋對佛嘅了解咧係好少嘅。開口又話佛力，埋口又話佛力。其實佛嗰個力係點嚟嘅咧？咁樣樣，其實都係靠佢個願，由佢嘅願開始嘅。所有佛咧啊，都係從因地裏邊咧，佢去修行出嚟嘅。好似阿彌陀佛都係嘅，佢係從世自在王如來嗰陣時，佢係法藏比丘發咗48大願開始出嚟嘅。啊，咁當然佛嘅願力咧，我哋有啲叫通願，有啲叫做別願。咩叫通願咧？就大家都發過噶啦嚇。皈依嗰陣時咧就話哦，四弘誓願啊，眾生無邊誓願度，煩惱無盡誓願斷，法門無上無盡誓願學，佛道無盡誓願成，諸如此類，個個都發過嘅。咁啊，佛喺佢哋因地菩薩嗰陣時咧都發過，個個都發，所以叫通願。apply to all， 所有嘅佛都會嘅，佛弟子都會。咁我哋上次亦都講過咧，三福咧喺觀經講噶係三世諸佛嘅正業正因。嗱，佢唔係往生正因啊，好多人搞錯咗噶。正業正因又好，往生咗都差唔多啦咁，講係差唔多啊，但係實質上咧就啱啱相反嘅。三福係所有佛喺因地嗰陣時，佢哋要發願要成佛咧，個個都要修三福，直至到佢哋咧就成佛為止嘅。咁，所以呢樣嘢咧就其實同往生係一啲關係都冇所以你唔好拉埋嚟講。係釋迦牟尼佛係教我哋去修三福，因為佢當咗我哋咧即係佢好睇得起我哋啊嘛。佢哋以為我哋好似普通嗰啲哇菩薩咁樣樣，個個咧要發呢個發大願要修三福。其實修三福係咩咧？係為咗度我哋眾生嘅。好似發聖為生四弘誓願，一開波就眾生無邊誓願度。所以你如果唔係諗住去度眾生成佛度眾生，
而係諗住去往生嘅話咧，其實你冇乜必要修三福嘅。我啊冇本事去救人啦，但係我想往生嘅啫，想阿彌陀佛嚟救我咁，咁你就要念佛，念佛係往生嘅正因。啊，三福咧係正業嘅正因，係所有諸佛啊佢發嘅通願，而三福咧係佢通嘅行啊，個個都收噶啦，咁樣樣啊嘛，啊，所以你唔好搞錯啊嘛。咁但係除咗呢啲通願之外咧，諸佛咧亦都有發一啲別願，即係佢個別嘅呢啲個別，好特別，係好獨特嘅，嚇，淨係佢發嘅啫。咁啊，上次都講過啊，例如阿彌陀佛有48願，藥師佛有12願，啊，釋迦牟尼佛有500個願，啊，阿閦佛有24個願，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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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好多。咁呢啲叫別願啊，通願咧。如果佢真係成就咗佛果咧，佢個佛法力都不可思議嘅。啊，因為佢一成咗佛之後咧，佢已經去咗一個無為嘅涅槃界嗰度咧，佢超越咗人類一切相對待嘅觀念。啊，即係冇話啊即係佢已經冇咗嗰啲能所啊，創造或者被創造啊咁。即係簡單講咧，呢啲係一種證悟咗一個緣起嘅思想，好似釋迦牟尼佛咁講。啊，當佢一證悟咗之後咧，啊，佢就證悟咗呢個緣起法，此生故彼生，此滅故彼滅，此有故彼有，此無故彼無。呢個就係佢證悟嘅緣起思想。啊，咩此生故彼生，此滅故彼滅咧？啊，點解會有佛咧？就係因為有眾生。啊，點解會有眾生咧？因為佢有佛，諸如此類，即係佢大家係互相依存嘅。你依靠我存在，我依靠你存在。亦即有陣時我哋所講嘅不二法門啊，唔係除咗有能有所係嘛，能夠度嘅你係被所救度，但係呢啲嘢咧係相依而立嘅。啊，有咗就有，如果冇咗就冇有，都係不二法門。亦都係好似一啲禪宗講嘅法界緣起啊咁樣，即係呢啲咁嘅嘢咧，全部咧係當佢成咗佛之後咧，佢嗰個境界已經超越咗時空嘅。所有佛佢個身係遍法界，佢個心係遍法界，佢呢種成就嘅力啊，係超越咗我哋普通嘅因果業力嘅。啊，所有佛佢嘅光明都係無量，所有佛佢啲壽命都係無量。啊，唔係好似似得我哋咁樣樣都係有量嘅。啊，所以呢個佛力咧係不可思議。啊，點解佢可以幫到我哋？所有佛都幫到我哋消災延壽，啊，除障滅罪咧，乃至到咧免墮三途，得生人天。所以佛力啊係不可思議中嘅不可思議。啊，個個佛都得喎，所以叫通願。啊，咁但係有一啲別願咧，咁就唔係個個佛都得嘅，因為佢自己特別為眾生而發噶嘛。所以話啊，光明無量，壽命無量啫。但係光明雖然你係無量，但係對於度眾生所起出嚟嘅作用咧，係有大有小喎，有輕有重喎。你唔好揦埋話，咁啊個個佛都平等啊，係。如果你講法身啊呢啲咁度眾生呢啲咁嘅嘢咧，個個佛都係平等嘅，OK。但係為咗度唔同嘅眾生咧，佢有啲咧就要啲力係多啲，有啲力係少啲，係有分別噶嘛。呢個就係嚟自個別緣，所以同人拗咧，好多人就即係知啲唔知啲咁，唉，乜都話平等，乜都平等，平等之中係有分別噶。啊，你唔好抹殺咗嗰種因果嘅關係，OK？所以咧，佛嘅願力啊，當佢一講到別願嘅時間咧，我哋就話佢個本願力。咩叫本願力咧？就係話佢係有另類一種嘅因果嘅關係咧，係一種增上嘅作用。
佢特別係為眾生而發，我係咁樣去救度眾生啊！我係救度到十方世界嘅眾生，但係咧，我係特別啊，即係對某一啲嘅眾生咧，我會發一啲特別嘅願啊。咁呢啲願咧，唔係好似阿彌陀佛呢啲願咧，唔係單單係超越因果業力咁簡單嘅。啊！如果你念南無阿彌陀佛咧，你除咗呢啲上邊所講嘅呢啲咁嘅功能之外咧，佢可以俾你見佛，即係你得到三昧嘅。啊！如果你念佢嘅名號嘅話，你可以俾佢攝取嘅，即係往生咯。啊！又或者咧，如果你念阿彌陀佛呢個名號咧，你可以證生。咩叫證生咧？嗱，大家知啦嚇，六方如來書是證啊嘛。咁你念阿彌陀佛咧，你一定成佛噶嘛？啊，到時你都可以幫手咧，因為念佛往生呢啲係佛嘅境界，只有佛先至有資格去講，只有佛先有資格去證明啊嘛。啊，而如果你往生嘅話，你勢必成佛，到時你就有資格去講，有資格去證。唔係個個，唔係話你同我去，即係話，等我去證明你。佛講嘅嘢咧，係唔需要人去證明嘅，只有佛同佛之間咧，先至可以講話去證明。咁所以咧，我哋成日講話念阿彌陀有五種嘅增上緣、增上作用。啊，咩意思咧？即係話咧，佢可以咧係冇障礙嘅，能夠作因嘅，好緊要嘅。所以除咗話滅罪，從上邊講啊，同嗰個滅你嘅罪，除咗話可以幫你延壽護念你之外咧，阿彌陀佛咧，佢個別願咧，仲有一個見佛攝生同埋證生嘅增上緣。呢啲嘅作用咧就好緊要啦。點解咧？第一，佢可以幫你出離三界六道輪，唔需要再受生，即係你可以斷咗分段生死嘅。佢亦都可以咧令你咧色類形心得無生忍啊，一念不生嘅無明咧可以淨盡，即係話咧你可以斷埋嗰個變異生死啊，已經係去到即係阿比跋致啊，不退轉嘅菩薩地，乃至到咧你已經係入正定聚，即係成佛噶啦，啊，必自滅道啊，去到一生補處嗰個階段，你可以度生成佛，亦都或成咗佛之後，你可以去度生。所以呢一句佛號咧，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呢個佛號咧，唔單止咧啊，幫我哋免墮三途，得生人天。仲可以咧出離三界六道輪迴，仲可以咧得無生忍，無明都可以淨盡，乃至到咧係一生補處，度生成佛。所以印光大師講啊，成佛都有餘啦。所以大家明白咧，點解我哋要專念呢句名號？因為呢個成句嘅佛號做到咁多嘢咧。係阿彌陀佛特別為眾生而發嘅，咁其他佛有冇發過呢啲念佛往生願咧？唉，真係冇㗎啦！你去抄勻晒啲經，呢啲咁嘅願，呢啲咁嘅重願咧，有一個發咗咧，其他啲佛就發過第二個㗎啦。啊，呢個已經去到盡㗎啦。啊，咁樣樣。咁所以咧，呢個別願咧，亦都係不可思議中嘅不可思議。由於呢啲別願咧係個別佛所發嘅話咧，如果你想得到佢嘅利益，你一定要深信呢尊佛所發嘅願，同埋咧你一定要專念呢一尊佛嘅名號，因為係佢先有噶嘛，咁你先至會被攝取啊。
唔係其他佛通願所能做得到。即係你唔免墮三途得生人天呢啲咧，幫唔到你出嚟輪迴嘅。諸佛都可以幫你做，但係講到下邊啲咁多嘢咧，啊，做晒咁多嘢咧，恐怕只有阿彌陀佛。所以阿彌陀佛咧，佢係有兩個名號嘅定義啊，一個咧係無量光、無量壽啊，所有嘅佛將來甚至係即係經道滅盡咧，阿彌陀佛嘅名號都仲有辦法可以度眾生。因為佢光明係無量，壽命係無量，唔係淨係佢自己受用，而係可以佢能夠令到所有念佢嘅名號嘅眾生都同樣得到無量光、無量壽。哇！咁又唔簡單咯，係嘛？我自己得無量光、無量壽就好了不起噶啦，已經係成佛噶啦，係咪？但係我成咗佛之後，我令到你都成佛咧，哎呀！咁就咁啊得真係阿彌陀佛一個啦。我成咗佛之後，令到你唔可以唔需要墮落三途即係唔需要做餓鬼、畜生、地獄，咁啊個個佛都得嘅再多啲咧咁對唔住啦你要揾阿彌陀佛，因為佢個願咧係特別深重嘅，可以令到你咧係往生淨土。念佛往生，然後淨土咧，你可以去成佛。所以呢個本願力因為就點解我哋叫佢做因本願？呢個本可以叫因本就係話咧，某一尊佛喺佢未成佛之前咧，佢喺因地喺菩薩位嗰陣時，佢已經發願，但係呢個係佢嘅別願嚟嘅。跟住佢要修行。好似我哋正話講，我哋要考試考第一，我哋考入去某某大學咁啊，咁唔係得個講字，你要做，咁你讀書噶嘛，佛都係，唔係講完就算數噶係嘛，佢真係要修行，一路係咁修即係三大阿僧祇劫，修到咩咧？修到因緣果滿咁樣佢就成佛。成咗佛咧，佢就要去酬因啦咁呢個力就係咁樣嚟嘅。個願咧，都係佢因緣果滿嘅時間咧，佢就成為一種力量。所以我哋成日講話佛願成就咗啦，佢會變為一種佛嘅力。所謂願已成力實在嘅呢種力量咧，係會就佢當時所發嘅願而產生相應嘅果報所以咧，俾一啲信受呢個本願力嘅眾生享用嘅，叫做力已就願，即係呢種力咧係就佢發過嘅願咧而產生出嚟嘅一啲果報。所以願已成力，力已就願。所以咧呢個佛佢嘅願所產生嘅力已經成為一種自然同埋必然嘅因果關係，好緊要喎。咩叫必然自然咧？咁咪即係真理咯，真理嚟嘅呢個自然必然。你念佛咩？眾生稱念必得往生，因為佛願係真實噶嘛，冇花冇假噶嘛，唔係大隻講噶嘛，係真係會咁噶嘛。佢個名號唔係浪得虛名噶嘛，係名副其實噶嘛，係嘛？我哋叫陳富貴咁，你估你真係富貴啊？你唔做嘢，你唔真係去搵錢，你點分係富貴啊？因緣果滿，阿媽改個名俾你啫，你真係唔使做，你估你一出世真係富貴咩？我哋呢啲叫名不符實，個名同個人咧係唔同嘅。希望
我希望佢靚啊，乜乜美麗啊，我驚你有錢就改個名叫富貴啊、大利乜乜乜嗰啲。但係佛唔同啊嘛，佛係實在嘅。咩叫實在咧？就係如是，即係佢實在嘅意思。呢個願係真實嘅。到到佢因緣果滿之後所產生嘅力咧係不虛嘅。所以曇鸞大師講啊，願不徒然，唔係講完就算噶啦。所以個力亦都唔係虛設嘅，因為力同埋願係相符，所以叫不境不差，一啲都冇差池嘅，即係冇乜差別。我就話因果業力係絲毫不爽。點解佢係話係佢係真理咧？我哋成日講淨土法門，百積百生，萬修萬人道，一啲差池都冇嘅，就係因為呢個佛願已經成就咗啊嘛，佢已經產生一種增上嘅作用，係好強又冇障礙。佢起一個決定性嘅作用咧，係能作因。點解佢可以消我哋嘅業啫？啲業本來係我哋種嘅因嚟噶嘛，係嘛？我哋應該去自己嘅受報啊嘛。但係佛力係一種非常之強大嘅力量啊，係真實嘅力量嘅。而我哋所種嘅業咧，係因緣生滅嘅，即係虛，因緣假合嘅嘢，咪都即係虛咯。你呢啲虛妄不實、緣生緣滅嘅嘢，你點能夠同佛嘅真實嘅嘢、常住不滅嘅嘢嚟相比咧？冇得比嘅，知唔知？所以呢個因果關係咧，唔係淨係普通嘅因果關係，佢係一種增上嘅聖因，產生咗一種咧係好強大嘅力，能夠咧作一個因嚟改變我哋嘅命運，係咁樣樣。所以我希望咧，就大家咧比較深刻少少咧，認識下咧咩叫佛願、佛願力。而佛願力之中咧，亦都認識一下咧，有一啲通願，有一啲別願。唔好同聽人哋講，唉，個個佛都平等嘅啫，個個佛都可以度眾生嘅啫。又唔一定要往生西方嘅，去東方又得。個個你中意揀邊個淨土去都去得。嗱，呢啲嘢咧，我夠膽講，真係唔係佛講，係啲凡夫咧就以為係咁嘅啫。唉，佛平等，佢知啲唔知啲啊嘛，即係好論盡㗎啲嘢嚇。咁即係佢有陣時咧，我哋唔係好明白啊！即係其實佛陀咧已經係好好噶啦，佢喺《無量壽經》咧講晒俾我哋聽咧，阿彌陀佛嘅成佛嘅因啊，佢成佛之後嘅果，因為佢知道我哋信因果啊嘛咁但係咧，我哋衰在咧就當咗佢係普通嘅世間因果嚟睇啊。就從自力嘅心態去睇，佢唔知道咧，阿彌陀佛同我哋修完三福啊，收晒所有嘅功德咧，送俾我哋，咁所以咧就出咗好多問題。所以咧，善導大師都曾經講過嘅，所有嘅凡夫，一切嘅善惡凡夫，莫不皆成阿彌陀佛嘅大願業力為增上緣，所以得生淨土。佢呢個大願業力咧，如果你分開三個方面嚟講咧，佢首先發願，佢呢個願咧係一種悲願嚟嘅，所有佛咧都係有佢嘅大悲無盡嘅大悲，所以佢發願啊。佢發完願咧，佢要修行嘅，修嘅係咩業咧？係清淨業。所以點解話三福係三世諸佛嘅淨業三福咧？咁所謂修清淨咧，根據曇鸞大師講，清淨咩意思？清淨就係話佢可以帶眾生入去不境淨，意思即係話咧，佢所修嘅一切咧，係為咗個大我嘅，冇一啲咁多私心嘅。只要有一啲咁多私心咧，都唔係
清淨嘅咁樣樣，大公無私啊，咁叫清淨，一塵不染，一切嘅境，一切嘅相，佢都唔執着。咁我哋修就唔得咯啊！我哋點能夠做到三輪體空咧？冇噶嘛啊！咁樣嘅話咧，就成為一種功德嘅力。咁阿彌陀佛講明噶嘛，若不生者不取正覺。所以佢呢個因緣果滿，完全係圓滿嘅啊！而將嗰個正覺嘅功德放咗喺個名號裏邊，所以呢個名號能夠產生咁嘅力量就係咁解啦。個力係嚟自個名號啊！南無阿彌陀佛呢六個字度，所以大家睇呢啲字嘅時間話成阿彌陀佛嘅大願業力為增上緣咧，中間有個過程嘅。除咗發願，仲有清淨業，仲有佢嘅功德力，一氣呵成，一環扣一環，好清楚噶嘛，啊，唔係估估下噶嘛，當係咁樣噶嘛，好實在嘅。所以阿彌陀佛喺成就咗佛嗰陣時，即係叫阿彌陀佛嗰陣時啊，成就咗極樂世界嗰個時候啊，佢同時亦都成就埋南無阿彌陀佛三樣嘢，同時成就嘅。啊，即係佢成就佛嘅意思，即係佢第十一、第十二願咧，佢自己成就咗啦。啊，第十一就係講無量光明，第十二就係講無量壽命，係佢自己嘅呢個啊。當佢成就極樂世界報土，咁啊，大家都知啦嚇，幾乎嗰47願咧都係極樂世界嘅依正莊嚴。咁當然最緊要咧就係成就埋個名號，因為冇咗呢個名號咧。啊！我哋眾生都唔知攞啲乜嘢去佢極樂世界度。你係好啊，成就咗啦，你又成佛啦，同我有咩關係啫？我去唔到啊嘛！你俾埋個方法我，個方法就係南無阿彌陀佛呢六個字，咁啊齊啦，具備晒啦，知唔知啊？咁所以咧，佢就係將好簡單啦嚇，即係將佢成佛啊呢一句嘅名號完全布施回向俾我哋十方眾生。所以我哋咧善惡嘅凡夫先至可以稱念名號，自然咧去到阿彌陀佛願力所往生嘅極樂世界，係嘛？好清晰噶嘛啲道理，唔係講講下噶嘛，大家小心啲去睇下嗰個理由，唔好淨係掛住即係用自己嘅凡夫嘅思維模式啊。其實佢釋迦牟尼佛的，而且確係知道我哋凡夫嘅思維嘅模式啊。去睇嘢已經盡量就晒用我哋嗰個模式嗰種文字咧，去引導我哋去諗，但係我哋要開放啲咁多咧，去信受佢所講嘅嘢啊，唔好將佢一路將佢過濾啊，曲解，好多人都係咁犯呢啲錯誤。咁其實亦都好簡單咧，就話點解阿彌陀佛搞咁多嘢先至搞到我哋啊念佛去往生咧咁？另外一個咧，大家又要真係要清楚咧，點解做樣樣嘢你都唔可以往生，一定要靠阿彌陀佛嘅力量咧？就係、極樂係無為涅槃界啊！即係佢係佛嘅境界嚟噶嘛，大佬啊！你唔靠佛嘅願力，冇佛嘅功德，你點可以往生啫？係嘛？依家係呢件係一件非常之即係嚴重嘅好重要嘅事情嚟噶嘛？啊，唔係普通嘅事情嚟啊！咁所以即係我哋成日講阿彌陀嘅願力，阿彌陀嘅名號啊，就係話一方面咧，阿彌陀佛佢係有咁嘅悲心嚟救我哋啊。另外更加重要咧，佢能夠完成呢種力量啊，名號所產生嘅啊功德力。呢個咧就對我哋咧就最大嘅影響，所以我哋可以一定要成佛嘅願力啊！正正係因為咁咧，所以你發覺咧，文殊菩薩嘅發願偈、普賢菩薩嘅發願偈都好啦，
佢哋咧如果要往生極樂世界，佢都要將自己嘅分身體要放低，低到咧同我哋下品下生嘅一樣，佢都要求阿彌陀佛加持，佢先至可以入正定聚。當然，咁佢哋係古佛再來，有乜有乜啊？佢誒即係示現俾我哋睇，但係都唔係示現嘅。事實上咧，有一啲仲唔係古佛再來嘅菩薩咧，佢哋去到好高位都好啦，佢可以去淨土啫，但係要往生淨土咧，啊，佢哋都未有具足嘅佛嘅功德啊嘛。佛嘅功德嗰啲要現成嘅，做咗出嚟㗎啦已經，然後佢送俾你嘅嗰啲，你先可以去。差啲啲唔得就係唔得㗎啦。哎，我呢啲係菩薩嚟㗎咯，我中學考嘅成績係考到第一名㗎咯。但係如果你同大學考第尾嗰個嚟相比咧，你都係差佢少少。喂，你考第尾喎，係啊，我係大學喎。你考中學第一，咁又如何咧？中學就係中學，大學就係大學。你喺因地，你係冇法子同果地去比嘅。即係呢個概念咧，又係大家要明白，唔好死喺一邊講話我做乜都可以去往生淨土。相反啊，你真係相反，你做乜你都唔可以去往生阿彌陀佛嘅淨土，真係咁樣樣。如果你唔認識到呢一樣嘢咧，就真係又係雞同鴨講啦。你唔信受嘅話咧，有呢啲咁嘅人咧，你真係唔需要同佢講呢個往生淨土呢個法門，由佢算數啦嚇。等佢到第二日咧，佢有跟住因緣嚟咧，佢會信。總之咧，簡單個結論就係以自己嘅力量係絕對唔可以進入無為涅槃嘅境界。呢個就係個結論嚟嘅。咁但係可能咧，有啲人都未話好清楚咩叫無為涅槃啊。其實我哋大乘佛教講啦即係有正話都講過，有分段生死，有變易生死啊。咁你即係有餘涅槃同埋無餘涅槃咧，即係話你係阿羅漢所證嘅涅槃同成佛所證嘅涅槃咧係兩回事嚟嘅。有啲人又當阿羅漢佢係涅槃，冇錯，佢係自己得到解脫，咁都可以叫做涅槃。但係同佛所講嘅涅槃咧係唔同嘅。佢係佛咧係要真係將自己咧放咗去所有十方嘅法界眾生去度佢哋，而冇咗所謂自我嗰個問題。好啦，咁簡單咧講完，哇，都講咗半個鐘仔，即係講完呢一個佛嘅願力，咁就睇翻嗰個內文咧，咁即係基本上咧，我哋即係觀經嘅概說咧就講過一下噶啦，而家咧就講翻一啲嘅即係重點出嚟咁呢啲咁嘅重點咧，七大重點都係皆定古今啊。咁點解咧？善導大師同其他嘅祖師解呢個觀經咧差咁遠嘅咧？咁樣樣咁究竟邊個啱，邊個係錯咧？咁所有其他嘅祖師都來頭唔少噶，影淨寺嘅慧遠大師三論宗嘉祥大師仲有天台宗嘅智海大師，個個都響當當咁睇嚟都唔會解錯啩咁冇法子啦都係差啲就係差啲。咁主要嘅問題喺邊度咧？咁呢啲大師咧，佢有幾個問題嘅。第一，佢都係用自力嘅心態去解釋。但我再強調一樣嘢我哋淨土宗講自力咧，就係話唔係話即係自己出幾多力嗰種自力呢種自力心態，即係話你自力修戒定慧，你用自力去修戒定慧成佛嘅嗰種嘅心態去解釋咧，你就會好容易咧跟咗去即係三位大師嗰個方向走嘅
而家我都碰到好多人係真係咁樣嘅，啊，死都唔信話，你念幾句佛號就可以滅罪，仲話可以往生，打死都唔信噶啦。你唔修戒啊，你唔持戒，你唔修禪定，又開唔到悟，點去啫？咁唔接受嘅，死都唔接受。第二種咧就講一般人啦，凡夫嘅知見，譬如我唔知你有乜。我眼前我淨係識得我呢個地球嘅啫，人類嘅世界，出咗呢個太空之外，我都唔知係乜，我都唔知有阿彌陀佛，我唔信有極樂世界。用凡夫嘅知見嚟睇明陀淨土，唉，極樂世界之咪有另外一個世界，清淨啲之嘛，咁樣樣。可能方便你修行，係一個讀書嘅好地方，修行嘅好地方。That's it。咁係凡夫嘅知見，即係正話講嚟，你佛嘅知見係已經超越咗你嗰啲相對待嘅嘢噶啦。我哋的而且個眾生咧係真係，我哋凡夫知見係冇，唔好講我哋凡夫啊，就算你係聲聞，就算你係緣覺，乃至到你係菩薩，佢哋都唔能夠了解佛嘅知見，何況我哋凡夫咧？啊，咁第三個問題咧就係、都係第二個兩個問題產生出嚟啫。佢冇話自己站喺佛嘅本願去睇呢個淨土法門，佢唔能夠完全站喺佛嘅本願，完全喎。因為仲有啲就話，唉，我知佛係要嘅，冇佛又點去啊？但係都要靠自己噶嘛。我哋係因啊嘛，阿彌陀佛係幫我哋嘅啫嘛。佢睇唔到個增上緣嗰個作用，增上聖因同埋增上緣嘅作用，仲以為要係佛幫我哋嘅啫，咁樣樣。所以其他嘅諸師咧，佢唔係純粹依淨土三經嚟解，溝埋咗其他旁依嘅經典，講講大話都好啦嚇，即係講過阿彌陀佛同埋極樂世界嘅經典300幾部，攤晒出嚟睇，三太出嚟講，咁啊亂晒龍嘅可以講，亂龍嘅。咁一個講自力修行，一個講他力救度，大難都扯唔埋，咁你講邊樣啫？你晒冷都冇用，即係幫唔到我哋咧呢啲凡夫嘅。因為有啲經咧係同菩薩講，有啲係同聲聞講。其實大乘經典係9成9都係同菩薩講噶啦，有邊本係同我哋凡夫講嘅啫？除咗觀經，所以一攞嚟講咧，叫做即係九唔搭八噶嘛，係嘛？即係觀經係唯一一部針對佛滅後凡夫所講嘅往生成佛經典啊嘛。所以你無論講時、講處、講機、講益，都係獨一無二嘅。你千祈唔好將其他嘅經、其他嘅宗、其他嘅流、其他嘅派嘅思想撈埋嚟講。印光大師咧就非常好啊，因為呢啲嘢咧我都唔敢自己講，一定要引一啲祖師大德嘅説話出嚟講，唔係嘅話咧，即係俾人柴台都似，真係可能都有啲人柴緊㗎啦，不過冇計啦嚇，即係佢睇下佢揀邊樣去信嘅啫。啊，佢曾經批評過好多呢啲嘢嘅。啊，佢前頭話嗰啲智慧宏法利生嘅人，佛門中人咁講。咁佢嗰句説話點講嘅咧？佢話古今多有依普通法門，普通法門咩教你自力修行嗰啲通途法門。其實印光大師叫呢個通途法門，一般都係咁做噶啦。用呢啲普通嘅講自力修行嘅法門嚟論淨土法門，佢唔係叫你修噶，佢係講嘅啫，得個講字嘅啫。你一出嚟講嘅，佢冇實修實證。如果佢修過咧，佢唔係咁講嘅，就係冇去修，就喺文字上嗰度討論，咁就論盡噶啦已經。咁嘅話產生咩後果咧？由之自誤人，
你自己誤導咗自己不得已咧，你誤導埋其他人。印光大師咁樣講，好緊要。佢仲話俾人哋聽咧，係宏法利生者，我係宏法利生嘅咋，同你哋咁樣，不勝其多，多得好緊要。好多人就係咁樣，依通途法門嚟論淨土宗。有啲人啊兩個都唔識噶嘛，聽你講嘅啫嘛。哇！你係高僧大德，你睇嘅書比我多啊，你又德高望重，有呢樣嗰樣啊，at 都唔敢啊！你話乜佢就信乜，我哋又唔識睇經嘅，你識睇啊嘛？睇完你話俾我聽啦，咁就誤自誤他幾緊要啊？呢個罪名唔輕嘅。好啦，印光大師話佢哋出咗咩問題咧？啊，呢個字真係最得仲得好啊！一起步就錯噶啦，差唔多。佢已經錯喺度起跑點嗰度。喂，人哋叫你順時針跑，你逆時針跑，你係好勤力啊，但個方向都錯咗。啊，錯就錯在起跑點，最初錯咗。錯喺邊度咧？啊，呢句又非常好，不察佛力同埋自力嘅大小同埋難易。不察，即係話咧，佢自己都唔知嘅，佢唔察覺嘅喎，因為佢其實呢啲佢古人咧，佢係好清楚嘅啲經典嘅嘢。不過佢睇咗300部經典咧，咁已經即係入晒腦嘅。到佢睇完呢個淨土之後咧，佢都要用慣性用自力修行個方法咧去解讀，咁就弊啦。我哋咧就懵閉閉嘅，又唔知咩叫佛力，亦都唔知咩叫自力。我哋就唔係不察，我哋係完全不知，唉，就知都唔知啊！真係，人哋話乜就乜嗰啲咁。不過呢啲古來啊，好古今都仲有好多自認話宏法利生嘅人咧，佢哋根本唔察覺咧佛力同自力嘅大細難易啊！以仗佛力嘅法門，講淨講呢個以呢個淨土法門嚟硬引仗自力嘅法門，將嗰兩樣嘢咧夾硬呢個硬引咧又係用得好得意，一個不察，一個硬夾硬嚟嘅啫。其實就扯大纜都扯唔埋嘅，即係好似你天台宗講四土咁樣，咩梵聖同居土又乜，喂，淨土三經真係抄雲都冇四土講過你聽㗎，嗰啲名相全部喺天台宗度搬過嚟嘅，夾硬扯埋嚟話，唉，極樂世界又咩橫四土，又豎四土，又呢樣嗰樣，即係冇嗰樣講嘅嘢，夾硬嚟嘅。咁啊，為咗乜嘢咧？欲而欲評論，即係想將嗰兩樣嘢擺平。唉，我哋天台宗同淨土宗之唔係一樣咁，佢想咁講啊。唉，使乜成日講淨土宗啫？淨土宗咪同八大宗一樣咁？點一樣啫？大家都係，我正話都講過，點樣可以話係一樣咧？兩樣就係兩樣啊，大佬。咁呢樣嘢淨係阿彌陀佛法噶嘛？你同其他佛法嗰啲緣有乜關係啫？而欲評論喎，唉，自有此失，咁啊弊啦，有過失啦，有失誤啦。啊，你用翻佛力嘅法門嚟解佛力嘅解淨土法門咪好咯？你唔好夾硬嚟拉埋佢，即係咁，即係自性彌陀唯心淨土遮咁。點遮啫？唔遮得到噶嘛？你有你講，佢有佢講，咁啊最好啦。你又唔好撈埋嚟講，我成日講呢樣嘢，唔好撈埋嚟講。我而家釋迦牟尼佛係同啲凡夫講往生淨土成佛啊嘛，係咪？我用翻凡夫嚟講嘛，佢哋嘅角色係被我救度嘅對象嚟噶嘛。
佢乜鬼都唔知噶嘛，佢連自己有病都唔知噶嘛，所以你唔好將佢拉埋嚟講。如果你一拉埋嚟講啊，好弊啊！我教你做醫生啫，但係我教凡夫要做病人噶嘛，係咪？咁你話哦，病人同醫生一樣嘅啫，咁點一樣啫？唔得一樣噶嘛，係咪？一個係能夠救人，一個係俾人救。嗰個錯點起步點已經錯咗啦嘛，咁講落去咪越嚟越錯咯，錯到離晒大譜咯，係咁樣樣。嗱，呢啲都係印光大師講噶，大家可以抄翻到佢喺個文抄度，唔係我夾硬嚟嘅，唔係話即係法門高下不相爭論，又或者係不羈他中呢如此類，唔係咁嘅意思。啊，呢啲大是大非嘅問題咧，唔可以即係妥協嘅。啊，要講得非常清清楚楚，使之佛力不可思議。正話都講過，你點能夠將我哋自己修戒定慧嘅功德力同佛嗰個本願力嚟相比咧？不能以具綁凡夫修持之力相為提評論。兩樣嘢真係小巫見大巫。唉，則凡一切嘅疑惑不信之心化為烏有。你要清除晒佢哋嗰啲疑惑唔信嘅心啊嘛。你仲喺度搞到佢哋頭令令咁樣，唔知道點樣去相處。即係印光大師呢一段文咧，用詞咧就係好刁鑽，係仲有啲苛刻嘅，係嘛？即係輿論者，即係話佢論啊，呢啲人係論啊，攞經嚟討論淨土法門。即係講得難聽啲咧，佢哋唔係真係修行人。論你就得個講字，好興嘅，即係因為中國嗰陣時啲禪宗所以我哋成日講叫口頭禪，意思即係咧啲禪宗嗰啲因果好少話有修悟嘅，淨係甩出嚟講嘅啫。哎呀，菩提本無樹，明鏡亦非台，本來無一物，何處惹？個個都識念，好過癮。哇！你睇下我境界幾高咁蘇東坡都係咁樣嘅，成日俾佛印笑，我想笑佢啊嘛。因為蘇東坡係一個好典型嘅，係論佢嘅境界好高㗎。你睇佢啲詩都係嘅，咩橫看成嶺側成峰，又話又話溪聲即是廣長舌術，即係佢講嗰啲嘢咧，全部文字好優美嘅。哇！真係境界好高嘅，但係佢就係冇修行咯，得個講字係口頭禪嚟咯。喺坊間都有好多呢啲人，佢冇修行過，真係冇修行，冇實修實證嘅。咁佢哋咧就嗰啲觀點角度咧係有問題嘅，所以佢係最初嘅錯點啊，咁搞唔掂噶啦不察，你可以話佢輕率嘅，即係唉都冇睇清楚，其實係有少少即係好似無量壽經講係驕慢避懈怠避懈怠咧就係話佢哋係得個講冇修行驕慢就係佢哋不察啫，差唔多啫咁，好輕率，冇認真去睇。硬引嘅意思即係佢哋好勉強，夾硬嚟自圓其說，一套套嘅理論。評論嘅意思就話，法無高下啊嘛，唔好搞咁多分別心啦，佛係平等心嚟嘅。哇，講到自己好似佛嘅一樣。咁呢啲咧係屬於別解別行異見異學。善導大師講話呢啲係別解別行異見異學，即係唔係話你唔啱嘅，不過你唔係我哋要咁解嘅嘢嚟嘅。所以最後咧，印光大師咧就即係講嘅法咧就係呢兩種法門不可並論，而具足惑業嘅凡夫可不慎所擇哉。即係我哋呢啲凡夫咧，要小心啲咧，要去選擇。如果咧各別論之，則有益。你有你講，聖道門有聖道門講，淨土門有淨土門講，唉，咁大家都得益。你修你嘅聖道門，
啊，我修我嘅淨土門，咁啊大家都益。但係如果你運用論之咧，咁啊死啦，兩敗俱傷，兩敗俱傷，則有損，益同損，何必咧？係嘛？所以兩種法門咧，都係大乘菩薩教嚟嘅，目標咧都係一致嘅，但係大家個心態啊、個行法啊咁樣都係唔同。咁所以咧，即係印光大師咧就即係好感慨咁，同大家講咧就話，唉，各自修行啦，唔好拗啦。啊，所以印光大師咧好主張咧，就大家咧守如念佛，因為我哋咧淨土法門咧係要還愚痴嘅，即係好似話講，就算你係等覺菩薩，你都要將自己個地位啊降到咧好似下品下生嘅凡夫咁樣啊，要咁樣去學嘅啊。咁但係咧，我哋講還愚痴啊嘛，即係去翻到咧要一無所知嘅階段，所謂大智都要若愚，你唔好當自己識嘢，咁樣嘅話咧，即係你要謙敬啊！學淨土法門真係要謙敬啊！我哋成日講對彌陀要恭敬信順啊，對自己要謙卑柔和。呢個如果你唔個態度擺得正嘅話咧，你係冇法子入到淨土門嘅啊！咁樣好咁啊，即係睇觀經咧，之所以令到大家咁難去理解咧，主要就係下品下生嗰度咧，有一個五逆嘅凡夫咧，臨終念咗10聲佛號都唔夠咧，咁就往生。因為呢樣嘢咧，就相對於即係一般人嘅理解咧嚇，就係臨終一念都勝過百年之功。有啲修行人咧，佢修咗100年，好精進，竟然都唔及臨終一念嘅人。咁有啲人喺思想上咧，喺情緒上啊、情感上咧係過唔到關嘅，咁就就死都唔肯認凡夫可以入道。咁曇元大師都冇法子講噶啦，非常之易，不入常人之意。非常之言，不入常人之意。啊，呢啲係超乎尋常。咁啊，亦都密宗有陣時都講下，即係上士道、下士道嗰啲啊，上士聞道，勤而行之；中士聞道，若存若亡。啊，我哋就係講若存若亡，就係即係好多呢啲中間嘅人兩頭唔到岸嗰啲，有陣時又話想藉佛力，有陣時又話靠自力咁樣。下士聞道者大笑之，即係都唔知你阿乜咁，咔咔咔咁行開咗去。所以淨土法門都係一樣啊！如果你係舍利弗，係彌勒菩薩，上士聞之，一粒聲都唔出噶，人哋勤而行之，係如是如是，即刻咧就精進念，係嗰啲知啲唔知啲嗰啲係唔係啊？咁哦，中意咁啊念下咯，唔中意咁啊唔念咯，若存若亡，信心不純啊，若存若亡啊。下士道嗰啲咧，根本都唔信淨土法門嘅，你同佢講，佢咪咔咔咔啊，咁就即係大笑啦，不足以為道，咁得閒坐喺地唔同你傾添。所以如果一般人嘅耳嚟測度呢啲超越尋常嘅言論咧，或者以凡夫認為合理嚟解釋嘅話咧，咁就自失誤他，危害不淺。因為我哋凡夫咧好多想法嘅，認為咁就係合理啦，咁啊咁就係啱啦，咁佢唔知道自己嘅知見咧係出咗問題啊，睇嘢咧係睇埋一邊嘅啫，永遠都睇唔到背後嗰個實質啲嘢啊，咁所以咧就聽好多嘢咧，就算佢聽經都係嘅，佢都係過濾過嘅啊。過咗佢自己思想嗰關先啊，啱聽嘅就收佢入嚟，
唔啱聽嗰啲就彈咗出去咁樣，即係冇跟呢個佛經所講，冇跟祖師傳承嗰啲講。啊，善導大師，好，我都唔知乜水啊，我淨係信某某乜某某物嘅啫，咁樣，即係就係咁樣樣咯，就變咗係出一啲問題咯。而且啲好多祖師大德，包括壇元大師啊、善導大師嗰啲咧，都好尊重嗰個傳承嘅。啊，因為呢啲嘢佢知道咧就話，即係佛法係無人說嘅話咧，雖智都不能解，係要一個跟一個啊，咁先至唔會失嘅。唔係話你點諗就係咁噶啦，咁樣樣好危險。咁啊，善導大師最大嘅特點就係佢專依淨土三經咯。啊，其實如果你專依淨土三經嘅話咧，問題唔大嘅，因為佢阿彌陀阿彌陀釋迦牟尼佛一開始已經講佢嘅成佛嘅因啊、果啊、有時空啊，中間有好多人物啊，有佢嘅歷史啊咁。啊，48願寫得非常之清楚，你即係好客觀咁樣平心靜氣咁樣摒棄自己一切嘅思想，係咁樣即係吸納嘅話咧，你係會明白佢講乜嘢嘅。啊，但係雖然我哋都係耳仔軟咯，啊，即係都係中意信某某人講啊，即係話呢個即係唉，即係會有好多問題咯。有好多人又好懶去睇經嘅，啊，中意聽人講，咁啊聽人講都唔緊要，但係你要聽啲祖師正確守傳承啊傳承嘅祖師去講。所以我而家同大家講，你啲我都係嘅，睇陣時睇啲人講咧，你一睇就知佢係佢自己，即係自己或者佢自己聽翻嚟嘅嘢嘅。點解咧咁？佢從來都唔引經據典嘅。真係啊！嗱，我而家好似我都喺佛門網寫過好多文章啊，即係我諗400-500篇都唔止啊，真篇篇啊都有引經據典嘅，冇一篇係我自己嘅意見嚟嘅。但包括我而家同你哋講呢啲嘢都係啊，即係引經據典有陣時，好似你成日話拋書包嚇，即係，但係呢啲嘢咧係真係唔係下巴輕輕嘅，即係就正話講引光大師嗰段經文。如果你話我講冇人聽嘅，甚至話你有冇搞錯，咁你都夠膽講。但我真係要捧啲祖師出嚟嘅，大佬唔係我講嘅啊，講到咁刻薄添，咁啊真係即係一定要引一啲經文或者有一啲祖論嚟先至可以講。所以咧，善導大師咧，佢講呢個觀經，除咗引呢個淨土三經講之外咧，佢特別將觀經咧，佢花咗非常之大嘅篇幅，要將觀經要定咗一個調嚟講嘅，就係咩咧？呢部經係100%針對凡夫嚟講，呢點係好重要嘅啊！呢點如果佢搞唔清楚咧，佢即係我哋成日講最初嘅錯點啊！佢唔踏出第一步嘅話咧，佢再講落去咧都係離天萬丈，啲人咧都係聽唔入耳嘅，所以佢定咗呢個調，確定啊呢部大成嘅成佛嘅經典咧係同凡夫講往生成佛咁下邊咧亦都即係講咗好多咯嚇，咁例如佢話咧係聖人啊，佢哋三途永絕，四趣不生。佢哋呢啲喺聖道嘅入咗聖流嘅人咧，佢哋唔會再怕墮落三途噶啦，啊，亦都唔會再生呢個四趣啊。佢哋咧係身居生死就不為生死所厭。雖然你哋見到佢哋咧，即係釋迦牟尼佛嗰個年代啊，有3萬幾人坐咗喺靈鷲山度聽佢講法華經，佢哋個個咧都好似身居呢個娑婆世界。但係佢哋已經係不為生死所厭啊！好似鵝鴨入水，水不能濕，同我哋唔同噶。佢哋即係咧，佢哋有啲係阿羅漢啊，佢哋起碼斷咗見惑
斷咗見惑已經好緊要嘅。點解咧？斷咗佢嘅見惑，大家知道啦嚇。見惑我哋有見惑有思惑啊嘛，就係見思疑惑，所以我哋六道流轉生死啊嘛。成日講開悟咧，就係破咗見惑，見性啊。見性嘅人咧，佢離開佢六道輪迴嘅路已經不遠噶啦。佢頂多嚟多7次啊輪迴嘅話咧，佢就佢就斷噶啦，佢唔會再輪迴噶啦。修阿羅漢嗰啲人啊，因為佢跟住嘅二果啊、三果、四果來回7次咧，佢哋就斷咗生死，所以叫入聖流。我哋我哋都未見性，未開悟，幾時可以出嚟三界六道？遙遙無期嘅，遙遙無期。你點能夠同我哋比啫？而觀經咧係同呢啲遙遙無期生死嘅人講，唔係同嗰啲雞鵝鴨啊入咗水不能濕嗰啲人講喎，係咪？菩薩就更加唔使講啦嚇，佢哋即係成願再來陪呢一個釋迦牟尼佛落嚟娑婆世界啊，嚟度我哋眾生，所以觀經唔係同呢啲聲聞，唔係同呢啲菩薩講啊。觀經咧，因為菩薩同埋呢啲聲聞咧，佢哋係神通自在，轉變無方嗱。呢兩樣嘢咧，大家咧就呢兩句咧，真係要詳細啲講下。咦，57分啊，咁啊唔好講，留翻下次先講啊。即係講下嗰個聖人同凡夫咧，嗰個主要嘅分別。點解要咁講咧？你要透過咧講凡夫，講啲聖人啊，你先知道你係凡夫。唔好人哋話你話我哋全部凡夫啫，你可以話你自己凡夫，你唔好話我。好多人認為咧，自己睇咗佛經之後咧，就成個人就飄飄然。佢唔知道咧，一山還有一山高，自己佢睇唔到自己嗰個位置喺邊。但係透過對比咧，其實觀經佢講九品都係咁噶。佢就係透過對比咧，你知道自己唔係上品上生，更加唔係中品上生，原來就係下品。咁而家觀經都係一樣嘅。人哋話俾你聽，你唔係聖人，係凡夫。點解我哋會知道自己唔係聖人咧？嗱，再具體啲講落去咧，你發覺咧，你自己所諗嘅聖人咧，同經佢所講嘅聖人係兩回事嚟嘅，唔係就唔係噶啦。咁啊，善導大師咧會講清楚俾大家聽。好，咁我下次先再同大家講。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嚇。好，大家合掌三稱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好多謝各位。